咁啊，支持炎明熹咧，啱啱呢幾日就出咗首新歌，叫做《Colors in the Air》原色，唔知大家聽咗未啦？咁我聽咗都非常之輕快，幾好聽嘅。咁亦都咧，支持咧喺網上咧直播同 fans 分享呢個 MV 嘅趣事。咁我哋娛樂花生堂咧都一齊睇下。咁啊，好多人都問啦，喂，點解 MV 入邊咧有隻羊駝同埋一隻小雞呢啲元素？咁啊，支持咧炎明熹有解釋翻嘅。導演咧心裏邊咧就有個構思，後嚟咧我哋就用社交軟件咧就溝通過，佢見到我個頭像咧就係一隻羊，覺得喂好有緣分喎。加上我即係支持咧就好中意啲小動物，而且生肖咧係雞，星座咧咁啱就白羊座。咁啊，所以咧就有呢兩樣嘢嘅出現。咁啊，支持咧亦都認為咧，作為藝人咧要嘗試唔同嘅造型。咁啊，佢講到咧以前就好抗拒染髮，咁可能以前細個啦，咁讀緊中學預 DSE 嗰啲亦都唔方便染髮啦。老實講，咁而家都讀緊大專啦。其實，咁佢話而家咧都逐漸接受。亦都分享咧貼假指甲片嘅搞笑嘢。點樣搞笑咧？佢話咧貼咗好難食嘢同埋去 toilet， 唔可以自力更生。有次佢同同事講咧，你可唔可以跟我入廁所？好似好猥瑣咁。咁睇你咩事嘅啫。如果你真係有需要咁樣唔猥瑣嘅嚇。咁我覺得咧一個artist 啦，即係嘗試唔同嘅形象咧，都係好事嘅。最緊要係點講咧？係帶俾咧佢嘅 fans 一啲正能量信息，咁令到佢哋咧都可以同個 artist 咧一齊有成長咧，呢個係好緊要嘅。咁喺度祝願大家咧都祝福支持炎明熹可以喺佢嘅音樂或者演藝發展路上咧繼續進步，繼續唱啲好歌俾大家聽咁樣嘅，亦都咧希望 fans 繼續支持佢，亦都咧好似支持咁有啲正能量嘅好陽光嘅氣息喺呢個生活上經歷到一啲唔同嘅經驗或者嘗試。好啦，今集就講到呢度，中意嘅話記得咧訂閱，俾翻個 like 同埋記得撳翻個鐘仔，下條片再同大家傾過呢個娛樂花生堂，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阿老，多謝晒大家，拜拜。